今次首歌 Attention 啊，大概想講俾翻啲專注力自己，同埋俾翻專注力去一啲身邊你愛嘅人同愛嘅事。因為而家資訊好發達，咁你每秒咧都有好多唔同嘅信息啊、噪音啊。咁如果你要跟住所有呢啲咁樣嘅能量去走，咁其實你自己都應付唔到自己，你冇辦法專心，你冇辦法處理自己同處理身邊嘅嘢。所以呢首歌就係大概呢個意思。咁今次作詞就同 T-Rex 合作啦，我哋 rap 嘅部分就以呢個掃毒軟件為邏輯，希望幫大家 detox 下。我哋呢首新歌嘅 MV 所跳嘅舞蹈咧，都真係唔係咁簡單嘅事嚟嘅。我哋成隊人咧喺練舞嘅時候，發現咗一個秘訣，可以令到 popping 好睇啲，同埋勁啲嘅，就係嗌咗佢出嚟。咁樣出嚟咧，就好似好大力，好似一個機械人咁樣噶啦。今次特登揾嚟 T-Show 幫我哋排呢個 popping 嘅 part 咧，咁我覺得係再加埋呢啲嗌出嚟嘅氣勢咧，應該到時現場都幾震撼嘅。即係大家可以放多啲 attention 喺我嘅舞姿度。你問我點樣可以攞到人哋嘅 attention，就係你要非常之 attention 自己咯。仲會有話認真做嘢嘅男人最有型噶嘛？我覺得要增加呢個專注力，draw 到大家嘅 attention，首先要識得拒絕一啲無效嘅消息。我會形容係將個專注力放喺個功嗰度啊，善用自己嘅時間，用自己嘅精力，令到自己喺嗰個功嘅層面可以一點一滴咁樣累積翻嚟。點樣去俾個 attention 落自己度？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我最唔擅長嘅一樣嘢。我一直都覺得咧，因為我對於鏡頭或者係一啲公開場合我都好緊張嘅。咁我覺得嗰個緊張就阻咗人哋睇到我嘅原因之一。所以我一直以嚟個課題都係點樣可以喺任何狀態都好自然咁表達到自己。我覺得做到呢樣嘢就有 attention。我覺得我哋其實做而家呢一個行業，其實都真係好需要大家 attention。我哋好彩，我哋出道都好多嘢令到大家 pay 咗好多 attention 落喺度啦。咁但係我諗可能成長咗之後諗嘅就係呢啲 attention 都要識得自己去分類咯，自己去消化啲唔同嘅 attention，因為實在有好多各方面嘅 attention。但係可能而家最重要嘅嘢係 pay attention on 你自己啦，因為而家現今社會網絡資訊太泛濫，太多嘢可以拎走我哋嘅 attention 啦，所以反而而家係要 focus 專心咯，冇俾啲嘢 distract。我覺得喺呢個行業入邊，清楚自己中意啲咩，俾心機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就自然會發光發亮啦。我覺得都可以係繼續做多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咁有個 show，仲有好多中意做嘅嘢都未做出嚟俾大家睇啦。咁我希望嚟緊個 show 咧就可以有呢個機會啦。今次呢首歌叫做 Attention 啦，就係講大家要擺一啲專注力喺一啲你應該要花心思同埋你愛嘅人同埋事物身上啊。咁有時做嘢嘅時候咧，可能你都會聽到好多唔同嘅意見，可能會令到你個人好混亂。咁點樣可以令到你嘅 attention 可以更加專注咧？乜嘢都唔好諗，你淨係諗出嚟嗰一日得噶啦。一直以嚟想大家俾到 attention 嘅都係自己唱歌方面。呢幾年一路挑戰唔同嘅曲風，其實都係為咗俾大家認可。其實我係真係用心去做好歌手呢一個職業嘅，咁所以希望大家俾多啲 attention 喺歌手 Jeremy 呢一方面啦。我覺得其實香港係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嚟，呢一個行業係大家永遠 focus 嘅就係一啲花邊嘅嘢。咁但係我相信有好多歌手同演員，佢哋其實係 focus，譬如可能想做好自己音樂啊，演好自己嘅戲啊。因為我覺得嗰啲先係有更加深意思嘅一啲意義喺入邊，有啲信息喺入邊，佢哋想帶俾大家嘅。所以我覺得嗰啲應該係觀眾應該多啲留意嘅地方。我覺得最大嘅方法就係保持一啲你出道之前嘅習慣咯，即係可能去跑步啊，去打波啊，將個專注力拉翻去生活度，咁你就唔會喺網絡世界上面剔咁多負能量。其實即係 artist 本身真正嘅價值喺邊度？即係我覺得有時可能 artist 佢嘅存在價值就係為咗娛樂大家，即係可能都係正面啲嘅嘢。咁可能大家睇呢一行都希望係開心嘅，咁可能有啲唔開心嘅人睇到我哋會開心嘅。入行都就嚟8年半啦，咁我就每次諗 draw attention 咧，其實係要叫自己 focus 啲啦，係啦，即係總之 focus 自己嘅狀態，令到自己當刻做到最好，咁就可以
係咯，令到人哋嘅目光注視喺自己身上咯。入行得越耐就進修同埋鍛鍊嘅次數係越嚟越頻密啦。唱歌啦、跑步啦、游水啦、寫詞啦，所有嘢都係不停地練啦。make sure 自己一定要對得起自己出道咗8年嘅呢一個年份嘅一個 artist 咯。咁如果擺落去我嘅演藝事業度，最想 draw 到啲咩嘢 attention 咧？我覺得應該就係我嘅演藝作品啦，係因為我都放咗好多心機入面，咁所以希望我嘅演藝作品咧可以 draw 到大家 attention 啦。今年應該會有多啲作品俾大家面世俾大家睇嘅，因為即係喺而家呢個市道嚟講，真係算好好彩，我哋拍咗好多唔同嘅作品啦，包括電視劇又好啊，電影又好啊。咁最近又當然係5月1號嘅韓展啦，咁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